冇理由搞啦！人哋先得十幾歲。我幾10歲啊？呢啲唔關我事㗎。我初戀情人就係我老公，冇理由有我份㗎喎。車落車，唔好喺架車度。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，你有咩出嚟啊？同意啦？對唔住啊！大聲啲！對唔住啊！揸手先啊！揸手啦！未揸手真係未解決啦！解決咗啦！未解決！解決咗！未解決！解決咗！未解決！唔該。嗰個唔係位啊？我主要死肥咯。咩叫冇位啊？個位你買咗㗎？我係小頭，所以佢係中意。咁又點啊？你咪咯，係咁。係你俾多咗啫，巴士司機唔會俾你坐兩個位咯。小學。係頭先你自己已經俾人坐啦已經。坐呢個出租樓啲咩啊？你邊個學校㗎？叫咩名啊？我未見過有好似中午咁好似你咁咯。係咁要醫。我冇見過好似你咁冇家教嘅人嘅冇家教。搭車。冇家教。走車。我忍你。我唔忍就算你。我打你。B。我哋幾頭家教你幾打？冇家教。差邊個啊？我哋呢度6部電話，1部發展，5部報警。冇家教冇家教，出身都冇家教。我唔想你，你做乜請我嚟？你冇面影啊！你做乜影我？你唔識教我，我要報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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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有睇過啊，仲 share 咗喺 Facebook 俾人睇添。梗係有啦，仲 download 埋手機，日日俾人睇啊！近日成日聽到網絡欺凌呢4個字，其實網絡欺凌就係指一個人不斷通過互聯網、手機等網絡傳播技術，以文字、圖片、影片等形式折磨、威脅、傷害、騷擾同埋羞辱一個人。如果呢段片紅炮嘅話，受害者甚至會俾人起底。而最重要係欺凌者係唔使負上任何責任，而俾人欺凌嗰個呢，輕則就會心靈創傷，唔敢出街；重則就會有輕生同自殺嘅念頭。其實呢，任何人都會有機會俾人偷拍，仲要拎埋上網之後不斷 share 再 share。我哋建議大家呢，就做足以下預防嘅措施，以減低被偷拍嘅機會啦。必要時仲可以戴面具添，仲要着淺色長袖衫褲，加埋頂闊邊帽，咁就變咗闊啦。必要時仲可以自備武器添。